喂，嚟食西餐啫喎，點解好似去咗遊樂場咁嘅呢？哇，啲裝修幾靚，咦，有旋轉木馬玩添啊！為咗見多你幾面，又嚟食麵啦。咦，食咗碗咩麵呢？呢隻雞呢就其貌不揚，就係食落有幾 juicy。我好鍾意同大家分享生活開心嘅片段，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啊！最緊要係讚好、分享、留言，最緊要訂閱啊！呢一日呢，就係帶隊，咁呢就帶我喺護理安老院班老人家呢，就係落 Downtown Toronto。咁呢就呢一間嘅叫做係 The Spaghetti Factory，嚟到係食一個 lunch。個名呢就叫做 Old Spaghetti Factory， 就唔好以為係工廠，就其實呢係餐廳嚟嘅。咁呢就佢係有好多 appetizers 啊，有 spaghetti 啊，即係意粉啊、長通粉啊、lasagna 啊、千層麵咁樣。咁呢就入邊嘅環境呢，就真係好靚嘅，真係今次去呢就食埋個裝修。咁呢啲老人家呢就好開心嘅。咁呢就佢嗰個啲佈置啦，又好古典啦。咁呢就又有啲木馬，就唔係旋轉嘅。咁跟住呢就嗰啲 chandelier 嗰啲吊燈又係好靚。咁跟住係嗰啲即係玻璃嘅彩色嘅玻璃片呢，又係好靚嘅。咁呢就嗱，你睇下嗰個裝修同埋佢嗰個環境呢，都係好即係清幽下，即係唔會好嘈嘅，因為佢呢有每一個即係自己一個小嘅 area 啊。咁呢就食得好開心，同埋呢就 lunch 嚟講呢，就佢係20零蚊至到30零蚊。咁呢就有個主菜啦，咁呢就係有呢個麵包任食啦，暖嘅。我好欣賞佢嗰啲麵包係暖，同埋呢係用呢個蒜蓉牛油。咁跟住呢就係有沙律或者湯你揀啦。咁跟住呢就送埋甜品，咁即係 3 course meal 嚟嘅。咁但係呢飲品呢就要自己另外俾錢嘅。打卡一流啊！放咗工呢，因為今日帶咗隊啊嘛，咁呢就好攰，咁呢就懶得煮飯，咁呢就去食呢一間嘅永恆24小時嘅，咁呢就係喺 Pacific Mall 嘅側根嗰度，咁呢就叫咗呢一碗嘅羊肉麵，咁呢就哇幾好味喎，佢嗰個湯頭呢就真係好好味，暖粒粒。咁另外呢就叫咗呢個呢，其實係3拼嘅嗰啲涼拌菜啊。咁呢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我夾咗出嚟啦。咁呢就有呢個嘅牛展啦，滷水牛展。咁跟住呢就有啲真乾筍啦。咁跟住呢個呢就應該係嗰啲肚同埋係嗰個耳朵啊，豬耳朵。咁但係呢，就真係我嚟送，即係大家如果係有啲男士女士都好中意飲即係啤酒嗰啲呢，哇呢個一流。咁老工人呢，就係叫咗呢一個嘅羊肉麵啦，真係食完之後呢，就真係暖粒粒，同埋要讚嘅呢，佢啲羊肉呢，就係無骨嘅羊肉，就已經係即係一絲絲嘅啦，就係好有羊肉味，同埋係有配菜啦，有呢個嘅小棠菜同埋呢一個嘅黑木耳。咁個湯頭真係一讚，佢應該係有少少落藥材。咁呢就呢一度呢，就係佢有涼拌菜嚇，唔同嘅涼拌菜呢，就係可以係剔勾又好或者堂食。咁啦嗱，呢一啲呢，就係素嘅嚇。見到有即係白青瓜啊，呢個嘅枝竹啊，有呢一個嘅後面係花生啊，咁呢啲呢就係即係分類啊，我唔識讀嗰個字，即係總之係肉啊嗰啲嚟嘅。咁呢啲呢就係另外啲滷水豬脷啊，同埋啲
豬腳。咁咧嗱就係咁樣樣嚟到去拼法嘅。係啦，素菜3拼就799。咁啊，大家停個機嚟到慢慢睇啦。咁跟住前邊咧就係有佢嗰啲包點啦，有呢個係就蓋飯啦，即係碟頭飯咯。咁咧佢後邊有個廚房仔嘅，咁佢咧就係有自己釀嘅燒酒添。咁跟住咧就姐姐啱啱擺緊咧，就係佢有佢哋嘅豆漿啊，就有啲嗰啲小米粥啊，有啲另外啲飲品啊咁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啲葱油餅啊、大餅啊、牛肉餡餅啊嗰啲係啦，就睇下呢個牌啦。哇，有埋嗰啲南瓜餅啊、葱油餅添。咁跟住咧就係你點完之後咧，仲有咁多嘢食。咁咧就係嗱呢度啦，有唔同嘅牛腩包啊、菜肉餃子啊等等。咁咧跟住咧就喺呢度俾錢。咁咧就有飲品。咁咧你可以係揀堂食或者係外賣都得嘅。咁呢度仲有啲餐牌啦，真係未試過咩什麼酸菜鍋啊、羊肉鍋啊，有唔同嘅麵啦。有龍蝦蟹嗰啲添。好啦，我哋慢慢坐低食嘢咯。呢個雞呢，佢上台嘅時候，我真係以為佢好乾，我睇個樣，但係其實食落去呢，係走地雞嚟嘅噃，即係佢嗰個肉呢，就係有即係有咬口啦，同埋呢。就係唔係好鹹，即係幾香味嘅。咁同埋咧就係嗰個肉質真係好靚，有下次。永和24小時開，就係喺呢個 Pacific Mall對面。OK， 即係兄弟餅店隔離嘅隔離。OK。好啦，就係新旺角中心呢間南海，今日試呢間藍天餐廳。Sorry， 講錯咗，南海餐廳，見唔見到？咁呢，阿老工人你叫咗個中湯，點啊？講大聲啲，足料。係咩湯話？青紅蘿蔔豬骨。呢個清補涼。哦，清補涼，幾好。我就叫咗個羅宋湯。都好多料下喎。好，我中意食酸酸地。你覺得點啊？飲咗幾啖？少啲師傅咯。咁咪好咯。好啦，我就飲咗幾啖呢一個嘅羅宋湯 ，very good， 一切正常，酸度同埋鹹度都係恰到好處。好，繼續食，同埋咧要搞俾大家睇幾多料，好多料有肉。你睇到個檸檬水都幾多檸檬？哇，係3片口嘅。1/3個檸檬。好嘢。葡國雞飯就嚟咗啦，咁咧而家就試下先，咁咧即係都幾大碟下。好，老工人你起擺啊！冇先，辣手真係。哇，熱嘅隻碟姐姐頭先攞上嚟都話熱，咁咧啲都幾多料下。睇落好多料啊！係啦，睇落好多料，咁就要試食。你慢慢滗，我就用翻個湯兜啊！好，食飯小心熱啊嚇！你呢個咪正好多。係啊，
點正法啊？形容下阿老公人。仲有咧？香。啲飯都一粒粒，夠熱。真係焗起佢，嚟睇住。好，跟住呢個係酒辣嘅泰式咩話？茄子肉碎炆米。好，食嘢先。我咧就試咗幾啖，咁咧就真係好香椰汁味，同埋佢一個嘅葡汁咧，佢唔係好結嘅。咁咧就味道就 OK， 即係唔係話好鹹咁樣，都幾好食。咁呢個炆米一陣會試，你覺得點啊？再講多啲評語。用料足喎，用料足，有下次。好。哇係。試下先。好。甜啊！咩話？少少甜。佢泰式啊嘛。頭先呢一個葡國雞飯咧，就要講下咧，佢啲雞咧就夠啖啖肉，就唔肥，應該係雞髀肉定雞胸肉？雞髀肉。但係咧就冇皮冇剩，就唔算太肥。咁咧即係似福建炒咩啊？福建炒米，少少酸甜。係好泰式酸甜。OK， 我食埋啲飯我試。老公人啱啱話咧個葡國雞飯有下次，我就啱啱食咗一嚿薯仔啦，哇，好好食喎！佢炸過，但係裏邊係鬆化嘅，好好食，同埋又入味。試緊個泰式嗰個咩話？茄子炒伊麵，但係肉碎咧就真係寥寥可數啊！即係碎咗，唔知去邊度，太碎啦！好似食齋咁。不過我就略嫌咧就油膩啲，不過味道就好特別，泰式但係酒辣，即係有少少甜甜地咁樣咯。都幾好味嘅。伊麵食晒，跟住個葡國雞飯咧就食剩，我啱啱有個 lunch box 就可以擺起。咁咧就係連埋2杯餐茶，咁我哋就叫咗熱檸水，咁同埋有嗰個湯啦，我哋叫一個中一個西湯，咁就係2樣加埋。個葡國雞飯咧就係13蚊7毫半，個魚香茄子係泰式嘅炆伊麵咧就係16個半。咁咧就 total 就30蚊2毫半，加稅3蚊9毫3，就 total 34蚊1毫8。多謝大家收看，下集見，拜拜。